今日係 Japan Expo Thailand 2026最後一日啦，睇下今日有咩睇先。咁啊，3日嘅 Japan Expo Thailand 2026咧，今日就最後一日啦已經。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好睇嘅，因為有表演、有歌聽，跟住有好多攤位咧，你可以買啲日本嘅嘢食啊。不過我拍咗3日，我就覺得比較辛苦咯，仲辛苦過返工。係咯，希望你哋中意我呢3日拍呢個 Japan Expo 啦，拜拜。